玩抖音係咪啊？我個好卡咩？唔係吧？我係用自己個網絡個喎，喺屋企喎，卡唔卡啊，妹妹？難怪有時候上唔到人啦。係啊，啱先卡咗一下係咪啊？我係用自己個網絡㗎啦。出去樓下，落去樓下咧佢就唔卡，喺屋企咧佢就係咁嘅，係咪啊？冇卡，有時候係咁㗎。嗰啲天氣成日打雷，成日落雨，咩信號都比較差啲嘅。屋企嘅 WiFi 都係咁個，係啊，屋企嘅 WiFi 都係咁噶。你係邊度人啊？阿平安，你又點知道我連啲靚女上嚟啊？靚仔都可以連上嚟噶嘛，怕咩啫？你有幾多個號㗎，妹妹？啊，你咁多個號，好多個平安，我直播間好多個平安，平安吉祥又有，唔記得咁多㗎，太過多啦。你又記得我人太多，有時候醒唔起啊。你止唔止2個號啊？你有同我講過羅定嘅咩？未有同我講過羅定嘅係嘛？係咩？咁啊唔好意思啊，忘記咗啊，鄉里係嘛？有冇落雨啊，羅定？你啊，梗係記得住我啦！我都講咗平安好多個平安個喎。你問佢哋成日來直播間嗰啲人，你就知道好多個平安。你睇小綿羊都大把人叫小綿羊啦，係咪啊？有冇落雨啊，羅定？阿青菜，出嚟傾傾偈啊，青菜，藍青菜。聽日就應該冇落雨咯，要開工啦，聽日唔開工唔得了啊！聽日8號啊，咪係咯，羅定都落雨，羅定都落雨啊！你唔使諗啊，廣州肯定落雨個，教授呀，教授你唔出去威啊，教授？插團未啊？啊，平安插團係咪？番禺冇落雨啊？你過嚟增城睇睇，增城啲水浸咁滯啦。做媒人仲好係咪啊？咁我線下又要做嘢，係嘛？線下我又擺攤，線上得閒嗰陣時就幫你哋拉線咯。買咩餸啊？靚女唱歌咁，我咁嘅聲喉點唱歌啊？我唱歌係人都走開埋喎。你係咪買餸餵貓啊，教授？你使乜買餸啫？你係咪買餸餵貓嗰啫？係咪啊？未着燈牌，記得幫我着燈牌喎。得唔得啊？你哋幫我着個燈牌啦！上線都未有幾多分鐘咧。你去買餸會唔會同人砍價㗎，教授？係啊，擺攤嗰陣時又咪開直播，一樣開直播㗎。我冇出去擺攤咧，我又可以同你哋喺度吹吹水傾傾偈。琴日買條羅非7兩俾貓食啊！7兩俾貓食啊！
上尾，上尾你得等陣間先上尾啊！係啊，我上線都未有幾多分鐘，多謝晒啊平安，多謝晒你嘅心心，快啲掉啲心心出嚟，等我嘅人氣上一上先得㗎，教授，咁點得㗎？你要乜嘢啊？青菜，你要乜嘢？我以為你個孤寒佬買條7兩個餵貓，你個貓啊，仲食得好過我啊！你屋企有養狗咩？你屋企都冇養狗啊，唔係養貓咩？啊？咁你咪狗毛咪狗毛咯，啊你養狗你咪劏個狗，攞啲狗毛過嚟咯，有乜所謂呢？要咩東東青菜？咁咪係咯，你係食貓糧噶嘛？你使乜買餸啊？你都有貓糧食，嘥錢啦！食貓糧又唔使錢嘅，就係咁樣肯貓糧得啦。係咪啊？魷魚又貓糧，你食得咁多㗎？朱生，有冇出去行街啊？朱生，聽日南海神廟喎，係咪啊？係咪聽日南海神廟啊？9號、8號。冇咁孤寒先得㗎，教授，着個燈牌都話俾啲狗毛我啊，真係，咁點得㗎，教授？係嘛？哎呀，朱生，有啊有啊有啊，朱生，多謝晒平安。一條羅非夠隻貓食3日啊！阿老細，你又真係唔係一日日咁樣買新鮮嘅俾佢食噶嘛？日日買新鮮噶，你自己餓瘦好噶啦，嗰隻貓都餓瘦。我俾埋我嗰隻貓你啦，阿教授。係啊，我有隻貓啊，我白雲區有個貓啊，我都冇得理佢。我都由得佢放生啦，你知嘛？謝謝你，東東媽。係喎，我真係由得佢放生咯。我返咗嚟增城。乜嘢啊？我嗰隻純種㗎，我隻貓好靚㗎。只不過我係啊，我唔得閒理佢啫嘛。不過我都係撿佢返嚟㗎，我都係執返嚟㗎。流浪貓嚟嘅，人哋搬屋嗰陣時未要啊，你知嘛？嗰啲出租屋嚟噶嘛，人哋唔要，我撿返嚟養。好靚嚟㗎嗰隻貓，我下次拍俾你睇啦，你見到你都會流口水。真係好靚個，我就每一次返到白雲區呢，我就俾啲嘢佢食，執貓來養，百無禁忌㗎平安，係啊，百無禁忌㗎，係人哋搬走咗嗰陣時呢，人哋唔要，跟住呢我就俾咗啲魚佢食，俾咗啲飯佢食，佢就唔走咯。我返到嚟增城呢邊呢，我又唔理佢，然之後呢佢又去流浪咯，執到狗啊！買10斤貓糧，你阿姐姐我啊飯都冇得開啦，仲叫我買10斤貓糧餵佢。我平時我煮飯，我最多煮多啲飯餵佢㗎咋。初開始佢唔食，佢要食貓糧個。我之前係養咗狗噶嘛，我有啲狗糧喺度，
我俾啲狗糧佢食，佢都唔係好肯食嘅，可能佢肚餓啊，餓下咁樣，佢就食啦。阿朱生，聽日係咪逛南海神廟啊？朱生，遊菠蘿啊，遊菠蘿啊！聽日禮拜六啊！老細，我喺出邊執㗎，我有飯俾佢食都唔錯啦。你叫我買貓糧俾佢食，你啊真係啊！我每一次返到去呢，我煮多啲飯，佢肚餓，佢自不然就會食。佢唔餓呢，佢就肯定唔食㗎。今日係咪男人節啊？平安係咪啊？3·7係咪男人節啊？12號聖誕，12號落雨喎，點去啊？12號有，今日就係你哋嘅男人節。10蚊雞夠我2餐青菜啦，教授，夠我3餐青菜啦。你以為我好似你咁包租公啊？你啊真係啊！你有租收，我冇租收喎。你係咪每年都去逛㗎，朱生？係咪啊？係咪每年都去菠蘿廟逛㗎？我仲話聽日過去睇睇添。冇，邊日夠膽介紹個貓乸俾你啊？阿教授嗰隻貓乸留返俾佢自己個。冇係介紹俾你個，係啊，呢個教授嚟㗎。我話幫人哋拉線，佢又叫我幫佢貓乸拉線，你話死冇死？你係貓公，我就信你係地主，係嘛？問你啊，你係咪每一年都去菠蘿誕啊？應該嗰附近嗰啲人年年都去，係嘛？教授你去唔去啊？教授，你好少去㗎，又肥咗唔少，咁都要對得起我老豆老母嗰啲雞鴨先得㗎。我食咗羅定咁多雞鴨。肯定要肥啲先得㗎，係嘛？同你換咗佢得唔得啊，教授？可以換咗佢，得唔得？我唔係陪你去喎，我係問你去唔去喎？你都知道我過年攞咗我老豆咁多雞鴨落嚟，係咪咯？阿鐘老闆，咩嘢東東啊？笑咩嘢咯？咁事實係啊嘛。我呢排你嗰間危房啊，咁你捨唔捨得換先？捨得換我就同你換。我仲有20年未俾完呢個東東。係同我換呢，我就即刻同你換咗佢。等我過去番禺，增城都唔差得嘅喎，都係屬於廣州㗎，係嘛？既然你講話危房啊，怕咩啫？我唔怕住危房喎，我以前細嗰陣時都住咗大啦，係咪啊？梅花。哎呀，未落雨咯你掉咗佢啊？掉咗佢咪掉咗佢咯。你唔屬於廣州，你屬於邊度啊？屬於深圳嘅係咪啊？係啊，本地嗰啲雞鴨有營養係咪啊？瘦咗啦，我都瘦咗啦，仲話我肥咗。嗱，
你係咪屬於深圳㗎？聽日聽日都唔知道，聽日都唔知道有冇落雨啊！朱生，應該咧就唔開。如果係開咧，就去從化、去鰲頭。係啊，從化鰲頭呢度成80公里㗎喎。係啊，有成80公里㗎，驚住落雨咧。點樣啊，教授？講講你個歷史係咪啊？上咪啊？好，我開檔去咁遠，係啊，我度度都去㗎嘛，未超100公里我都走啦，照樣上啊！我上線都未有幾耐嘅，教授，一陣間先啦。我開檔想去我嗰度買幾隻龜仔啊！啲龜仔都未養大啦，朱生。我賣洗碗布嘛，我早上係賣洗碗布啊，係咩？啊，我未開瘦臉啊，我忘記咗開瘦臉啦，忘記咗開點呢度瘦臉啊！阿全姐落咗播啦，係咪全姐？多謝晒啦，全姐，多謝晒你人氣票啦！我呢排落雨冇開工啊，我就得閒咧我就直播，得閒咧我就直播嘅，係咪？總之咧我一得閒我就直播。平時間開工啊，邊日得閒啊？做到媽都唔認得。你話係咪咯？你過嚟攞送俾你，阿朱生。你鍾意龜仔就送俾你，冇話幾隻，你鍾意幾多你就攞。落雨啊，就係落雨我先得閒啊嘛。嗱，阿平安又來一個平安啦，係咪？一個就平安係福，平安是福，你又平安係咪？做乜嘢啊？俾個煲我幫你拆係咪啊？我而家喺度同你哋傾偈輕鬆下，你又叫我拆煲，拆乜鬼煲啊？你嗰個難睇煲就掉鬼咗佢啦！真㗎，朱生，珍珠都冇咁親啊！到時候我榨橙汁咧，你又請我飲就係㗎啦，係嘛？客家人你要咩啊？你要咩東東啊，客家佬？你要咩東東咯？你個難睇煲啊，拆乜嘢？你餐餐都去大酒樓食飯㗎，你仲要拆？而家係放鬆嘅時候，知道嗎？同你喺度傾偈嘅時候，你叫我拆煲，你真係，你又真係教授，你又真係。靚女，下午好啊，靚女，珍惜。橙汁係嘛？哎呀，全姐，你都冇知道我幾閉翳，我開唔到工，好閉翳喎，日日都喺屋企，你都唔知道我幾頭痛。呢排都有排落雨，真係㗎，好有排落啦嗰啲雨啊，出唔到咧就最怕㗎啦。下個星期啊，仲多雨啊！下個星期又有4、5日雨，你要唔要啊？我呢度有喎，聽日冇雨落係咪啊？聽日後日都冇雨，跟住咧又落幾日啊？食好住好啊！你手停口停又點會話食好住好嘅咧？係嘛？最少你有工開。你就唔閉翳咯，擺攤你以為工資係固定㗎？你唔出去擺攤啊，你都要交租㗎。而家都停咗雨啊，珍惜係停咗雨，
早上本身我今日啊去清報㗎，去花都清報㗎，唔得掂啊！做2日可以食1個月啊！食咩啊？食白結報啊？肯白結報啊？阿教授，我都想啊！咪同你哋吹吹水啦，係啊，咁咪同你哋喺度吹吹水啦。做乜唔要啊？全姐，你講嘢啊，唔使白雲區嗰度要交，呢度又要交。你唔食唔使，你1個月啊，萬幾開支啊！你以為出去擺攤嗰啲租金，你唔出去擺，嗰啲租金唔使錢啦。琴日個租金蝕埋，今日個租金蝕埋。琴日咧就蝕咗花都個，今日咧又係蝕咗花都個。如果聽日唔出去咧，就蝕咗從化嘅。嗰啲全部都係提前交㗎，擺攤係提前交租㗎，提前2個月。哇！你哋以為廣州係我老豆㗎，唔使交租㗎。問題我擺都未擺，我就蝕咗啦，係咪？你唔擺，你最多蝕租金；你擺咗，貼埋郵費、路費，你以為10蚊雞1日啊？你番禺嗰度擺攤咁平嘅咩？10蚊雞1日咩？家下嗰啲市場佬啊，都唔知收10蚊雞啦。細市場你都要收10蚊雞啦。你睇到好嗰陣時就好好，係嘛？我啲都唔係固定㗎，我啲臨時位，全部都係臨時㗎啦。2個月前就要交租㗎啦，老細。逢星期一就去邊一個市場，星期2又去邊個市場，有星期3，嗰啲全部都要押金㗎。你唔想撈？你唔交租，押金佢都冇得退俾你啊！哦，你以為固定檔口就要交押金啊？臨時佢都要交㗎。20蚊雞啊！啊，你又真係20蚊雞你就可以得㗎啦，加多個0啊！平安時福，增城呢邊誒，羅定擺攤啊，都唔止20蚊雞啊！努力緊啊，風水設計。唔使嘅，唔使租㗎。廣州係我老豆個，返去同我老豆講講就係㗎啦，知冇知啊？返去同我老豆講講啊！阿楊經理，下午好啊，楊經理，上嚟傾傾偈嘛，楊經理，上嚟傾傾偈嘛。點解我直播間嗰啲靚仔咁怕醜嘅呢？小墟鎮10蚊雞，我話你聽，唔好個位置，10蚊雞俾我都唔會擺，我擺嗰啲位置我唔會差㗎喎。你以為我擺嗰啲位置好差嘅咩？我啲全部都係十字路口位、轉彎位，你以為啊？冇講笑喎！哎呀，個把嘴就攞嚟傾偈㗎嘛，平安時福係咪啊？多謝晒你哋嘅心心。你哋識唔識着燈牌啊？識着燈牌就幫我點個燈牌啦。呢度啊，關注咗咧，就着個燈牌。十字路口啊，嗰啲轉彎位啊，嗰啲先有料到㗎。你擺翻嗰啲虛尾，擺翻嗰啲角頭角落嗰啲，嗰啲揾唔到米嘅，你叫我嘥時間咩？阿劍鋒，今日未賣龜仔啊？呀，今日咁多人問我啲龜仔㗎，龜仔都未養大，
係啊，嗰啲龜龜都仲未養大啊，養大就掟佢出去賣，知嘛？你個新抱啊，你個新抱又點使我揾啊？你個仔又點使我揾啊？楊經理，我以為幫你揾一隻㗎咋，幫你揾一隻咧，我就落力去做喎，楊經理，係嘛？我龜仔未養大啊，知唔知？養大先攞出去賣，幾冷下㗎喎今日。你個仔有幾大啊？楊經理又幫你個仔揾，邀你個仔上嚟啦，俾我望一望你個仔係點樣嘅先。你仔有幾大先？講講，等我返去羅定幫你揾一隻。個仔嘅事又使乜你操心啊，楊經理？你個仔使乜你操心咯？97年即係幾歲啊？佢喺邊度做嘢㗎？係咪佢自己開廠？係咪啊？你孤寒兼縮骨，唔幫你揾阿教授，你自己都有隻貓乸咯，揾，阿公子哥，開工嘛，公子哥，你都要揾隻羅定妹，你啊真係，你俾我睇睇你係何方神聖先，你夠膽點上嚟先講，連線上嚟講。我都最少要見過你個樣先得㗎，你又冇俾我見過，隻你都揾，你又唔夠膽出鏡，係嘛？阿葉添晴，哇！你咁早收工啊，公子哥，你嗰份工可以喎，阿老細，仲有3分鐘啊！阿頭捉到就麻煩㗎啦，你咁早收工，睇到未啊？5點，仲差3分鐘喎。冇睇錯時間喎，我都冇見過你係何方神聖，你啊真係，你攬住你嗰隻貓乸得㗎啦，教授，仲揾乜嘢咯？係嘛？你都唔夠膽見㗎，你仲夠膽見夫乸你真係，又添情係咪？你哋中山仲落雨嗎？阿思琪，哎呀，我聽日我唔落雨我就要開工啊！賣我個百潔布，開咗1日工又落雨啦，真係煩啦，頭痛啊！咁個天氣我真係好頭痛喎，點樣先回復返？唔落雨啊！你叫靚女得㗎啦，係嘛？我上班你又放假係咪啊？你幾時放假，公子哥？你嗰啲你冇得放假㗎係嘛？你有租收怕乜嘢咯？唉，你又真係以後添請。聽日禮拜6啊嘛，放假咪喺屋企好好咁休息咯。係啊，好好咁休息啊！聽日南海神廟啊，單身狗就快啲去南海神廟逛逛啊！由菠蘿娶老婆㗎。南江啊嘛，黃埔嗰度啊，菠蘿廟啊，你哋喺附近嘅應該知道啊。多謝晒啦，包租公，你同我係親戚，係咪啊？記得着燈牌喎，知道嗎？阿公子哥，你都有去過菠蘿廟㗎係咪啊？菠蘿廟啊，真係嗰啲咩啊？菠蘿廟由菠蘿娶老婆啊嘛！我想聽日去咯，聽日又唔係聖誕，過2日去又落雨㗎喎，係咪啊？哎唷，隻都同我係親戚，堅定流啊！哎唷，天晴，
係咪啊？如果我係喎，有包租公嗰啲親戚做又唔錯喎，真係唔錯喎，係嘛？點樣親法先？今年公子哥，今年嗰個菠蘿廟啊，應該如果係落雨啊，應該冇咁多人啊。冇識着燈牌啊！冇識着燈牌就調幾隻心心做數據啊！一人調一個心心做數據啊！呢度啊，點個關注啊！呢度點個關注，然之後咧佢有個黃心呢度咪可以着燈牌咯，知冇知啊？隻隻都親上加親。嗱，好似阿公子哥呢個啊，點着呢個燈牌啊？可能我叫你做姑爺，係咪啊？楊經理，我嗰啲阿姑未有嫁姓楊嘅喎，真係未有嫁姓楊嘅喎。講講你嗰筆啊，以後添情。以後添情，應該叫你阿媽過嚟針針先啱嘅。阿中山個老闆，因為你阿媽咁多嘢講啊嘛，係嘛？咁多嘢講怕咩啦？你有咁多嘢講啊，怕乜嘢？哦，好，公子哥你去望啦，你去望啦，唔識着都唔緊要啦，唔識着燈牌冇所謂啦，冇所謂啦，你咁樣幫我點點讚讚啊，知道嘛？我唔識得叫做咩輩啊，反正我以前係老一代嘅先係講輩份嘅，叫做排就咩輩，家下我點知道啊？喂，叫你媽上線嚟傾傾啊！以後添情，哎呀，女人同女人先好傾㗎，係嘛？佢喺旁邊又話呢個吹水婆又喺度吹水啊！嗱，今日冇人點上嚟傾偈㗎，我都15級啦。哦，唔緊要啦，鍾意就着，唔鍾意都冇所謂啦，冇所謂啦，平安，好閒嘅啫，冇所謂啦。我嘅口音唔似羅定人，咁我似邊度人啊？你話我似邊度人？你講啊？唔通我係流嘢羅定人？今日又唔開檔咩？今日又唔開檔咩？咁得閒吹水？咁細聲㗎？係啊。冇開檔啊！開檔我邊日得閒同你哋吹水啊？我邊日得閒搭線啊？你話係咪咯？飲茶啦。你出嚟睇睇啊！你日照嗰啲做乜嘢咯？我講話唔似羅平口音啊！要唔要講兩句俾你聽聽啊？平安，羅定長江鋪嗰度啊，長江鋪啊，知冇知啊？長江鋪嗰度，你出嚟望一望先得㗎，係你入邊照到邊度去啦？以後添情。飲茶啦。你叫我望乜嘢啊？又冇靚仔望。幾十分就似茂名話咩？阿平安，你覺得我似茂名話咩？平安，阿香你，羅定時不時講挨話啊？我哋邊係講挨話㗎，老細。我唔係講挨話㗎，分界就講挨話，各個老細。分界就講挨話個。
你哋羅定講嗰啲叫做係好似係岑溪一樣，差唔多嘅。我挨話唔係，你講嗰啲係客家啦，你講嗰啲佢分界嗰啲挨話口音係特別重嘅，好冇？好細聲啊，雨後天晴，聽唔到你講喎。你出鏡嚟望望啊！一陣間等下俾隻呼乸你及啱你，啊！唔制啦，唔制啦，唔制啦！唉，啱我冇用啊！嗰隻貓乸鬧死嘅。你想要教授屋企嗰隻貓乸，貓乸都唔睺你喎，貓乸嗰隻貓乸教授留翻佢自己個。點咗500幾個讚係咪啊？平安幸福有冇咁多個讚啊？你知唔知有個靚女羅定噶，佢係分界嗰邊噶嘛，有個主播分界噶，佢講嗰啲分界口音係特別重嘅，係啊，佢特別重嘅。你哋嗰邊嘅話咧，你哋講我100%聽到，不過我冇識講。你梗係唔識講啦，你係中山佬啊，點識講我哋羅定話咧？識聽唔識講，反正你講乜我識，我100%聽到。廣西話你識聽講嘛？唉，點解唔識啊？快啲着燈牌啊！阿偉仔，廣西我最識嗰句啦，興足毛。分界主播有好多個係咪？咁我又唔知啊，我刷到一個咋平安，刷到一個咋。喺粥吃飯，興足毛。你到啦，喺粥毛。喲，你嗰啲廣西口音喎，你個前女友嗰啲廣西口音仲喺度喎。哎呀，點知？你嗰隻老婆喺咪屋企嘅喎？你仲講喺粥毛？唔喺度啊！我咪刷到個靚女咯，鵬鵬咯，佢講嗰啲順義口音嗰啲分界口音咪好重咯。順義嗰邊都近用縣啊嘛，有邊係近岑溪，唔係嗰個北柳。阿平安時福，你啲冇膽狗，你又唔夠膽點上來，你又叫我做大妗姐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就刷到佢嘅啫嘛。嗰日識顏姐有冇咁啱我喂？有冇聲氣啊？識顏姐冇聲氣，美玲有聲氣，美玲有聲氣喎。哇，掂水喎！到時候整斤豬肉㗎咋，咁利是你喎，呢個豬頭啊！佢係兩個都白雲區噶嘛，嗰個美玲啊，肥地嗰個美玲啊，佢反而及啱咗一個。掂水喎，掂水喎，聖人做人聖人之美喎。佢嗰個男嘅咧就係都係羅定個，都係我哋嗰邊個鄉里。嗰日我又第一次見佢線上見喎，線上見喎。佢話佢哋啱眼緣啊嘛，咁我咪叫佢自己點關注自己傾咯。係啊，佢話佢自己點關注自己傾咯。呢個人你都識係咪啊？阿平安，好難講㗎，而家仲好難講㗎，未到最後都未知道結果㗎。以後添整，人哋話啱眼緣啫，係嘛？佢仲啱眼緣咁啊，一次生兩次熟啊，3次執包袱啊。3次執包袱係咪啊？執包袱去啊！差唔多㗎嘛。係咁㗎啦，大家成年人係咪？個個都話我係大妗姐，你哋又唔夠膽連上來，我都唔明白你哋嗰啲人單身咗咁耐啦，仲有咩好驚嘅啫？啱啲，我今日單身咗，所以變咗你啦。你咁擔心嘅，你咁驚㗎？你話你點會脫單啊？你點脫單？我係想問下你，你同我你都唔夠膽傾㗎？你同嗰啲夫乸你點夠膽傾啊？我係想問下你哋咯，你話係咪啦？出唔到視頻，你想上可以㗎，阿平安冇問題㗎。出
出唔到視頻，你可以你拉下佢嘛，你你拉咗你嘛，下我唔拉你拉嘅嗰個彩虹圈啊，嗰個彩虹圈係連線噶嘛。呢度啊，各位老細，你點撈㗎？你哋呢個彩虹圈咪連線噶咯？呢個啊，呢個彩虹圈咪連線噶咯？你話你單身狗，你就同我講怕乜嘢醜咯？係啦，大膽啲得噶嘛，我大今日單身都膽啲夠講啦，啊！你嗰日你都睇到㗎，你哋都知道㗎，就係美玲同埋嗰個邊個啊？嗰個阿福啊，就係嗰個阿福。點咗未啊？平安，你點咗未？講真啦，你又想識朋友仔，你想識人㗎，想傾偈㗎，你都唔夠膽，係嘛？咁啊真係點會話唔單身呢？我係想問下點會唔單身？呢度啊，呢度有個彩虹圈㗎，呢度啊，手機下邊呢度有個彩虹圈，你點一點呢度咪彩虹圈咯。就算你唔實名啊，佢都可以連㗎嘛，知冇知啊？嘔飯未？阿頂心撐未食飯喎，係啊，未食飯喎。有啊，阿心怡，啊，你係男㗎仲係女㗎吓？開到冇嘅，我係大妗姐啊！你及我做乜嘢咯？啊！你及我做乜嘢啊？頂心撐啊！你及啱我都冇用㗎，我同你又冇啱，係嘛？準備起床煮飯啊！唔敢連線啊！唔敢連線就真係抵你單身㗎咯，係嘛？咁啊，等你夠膽連線先講啦。有啊有啊，大把啊，係啊，大把啊。你睇下雨後天晴啊，老江湖嚟噶咯，係嘛？你睇下雨後天晴幾大膽，要大膽先可以揾到米，先可以揾到米，可以揾到夫乸。唔係，人哋放學啦嘛，而家人哋放學啦，你千祈唔好及啱我啊！阿頂心撐啊！你及啱我做乜嘢咯？個媽連得到，底下嗰度咪有個彩虹圈咯，啊！番薯叫你阿哥，你連唔到咋？係咪啊？頂心撐？嗯？你想打開邊個？想打開咩視頻睇睇佢？你以為阿雨後天晴啊？你話阿雨後天晴啊？雨後天晴係男㗎，你想見佢咩？阿雨後天晴出嚟望一望，俾嗰啲冇膽狗啊！俾嗰啲冇膽狗見一見，嗱，睇到咪個老細未？嗱，你睇下嗰啲老細，你哋點撈㗎？啊，人哋又夠膽，你哋話唔夠膽，我又唔會嚼人，係嘛？乜你中山落雪咩？你着咁多？好冷啊！今日你都冷啊！你坐屋企㗎，你又唔係喺出邊啊！真係
冷就着衫啊！你如果咪件衫放喺度，咪嘥咗佢。咁靚仔肯定夠膽練係嘛？所以人哋就唔好係單身，知道嘛？你都唔夠膽練，你肯定單身啦。人哋夠膽練嘅就唔會單身。怕喎，你同我講你怕你就慢慢怕啦。啊，單下單下你就習慣噶啦。